中意白魚缸嗰啲街坊睇過嚟啦，嗱呢條片就正啦。今日咧就幫各樣你記錄一隻白魚缸嘅痱子狀啦，寬板係又達到13.幾嘅，比較闊啲嘅細牛。而家我哋又檢查下毛坯有冇問題先。如果毛坯有問題嘅話咧，現場就可以退換。你從毛坯嚟睇咧，條上下咧好韌，後手感又好足嘅。嗱，我哋依家就能即刻攞起貨出嚟。拉翻少少糊地嘅內煙，等佢戴起身會舒服啲，唔會揞親手。而家條白魚缸就影咗啦，我哋一齊嚟欣賞下效果係點嘅。哇，好有膠有韌，好似嗰種寬紅底嗰種感覺，俾人睇起身。嗱，先檢查下有冇問題先。嗱，問題就冇問題啦。我哋依家攞出嚟睇下成品效果係點嘅。我哋攞出嚟睇下個自然光效果係點嘅。佢成條上下咧睇起身係好舒服，好膠韌嗰種，好似嗰啲寬紅底咁，面又好少嘅，好乾淨嘅睇咗。嗱，自然光睇就最真實嘅啦。嗱，舒舒緊。嗱，大家有冇睇緊呢款白魚缸嘅？有中意嘅話同老虎子打返聲，我依家知啊，到時過嚟同大家講嘛。